我叫 Wendy，咁我入咗嚟意識重塑嘅課程啦，就超過咗一年啦，咁差唔多一年半啦。咁最大嘅轉化就係、我補習收入上面啦，就每個月 on average 都有超過20%嘅增長。咁另外我亦都係一個做咗12年嘅landlord 啦，即係一個業主啦。咁就喺租金上面咧，我就係從來呢12年裏面咧，都係未試過有一個租客係會預繳成年嘅租金俾我。咁依個 experience 咧，呢個經歷咧係好神奇嘅，係因為我入咗意識重塑呢個體系within 一個月。仲要係做完第二次嘅小組重塑之後咧，within 5日咧就已經有一個租客佢嚟傾，咁係 within 5日咧係簽埋臨時租約，仲過埋訂金，咁同埋預繳一年嘅，同埋每月嘅租金係比我個心目中個價係再高3000蚊。咁最神奇就係我喺差唔多一年之後啦，其實個租約仲未完一年嘅，咁我參加完一個好特別嘅重塑之後啦，咁個租客又再嚟 contact 我，咁就話想繼續續租，同埋亦都係同佢傾係佢會預繳一年嘅租約咯，咁係比即係仲爭2個月先至係一個 deadline 嚟嘅，但係佢已經提早咗俾咗咯，咁呢個係好神奇啦。咁另外啦就係、呢個租客講完咗要續租之後咧，咁回翻一個禮拜咧，我又收到一個好開心嘅消息，就係政府會收我哋家族一塊地，咁嗰度成個家族係總共會有compensate 一個7位數嘅金額，咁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個家庭屋企咧就會有一個6位數嘅收入嘅，咁呢個係好 amazing 嘅，因為係完全冇諗過嘅。咁另外咁而家我就join 咗一個咁繼續學習，咁就去咗一個高階班咁繼續學習。咁開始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有一啲好笑嘅 magic money，譬如我去學生嗰度補習，補完習喺佢個 lobby 嗰度執到100蚊，係我以前未試過喺街執到錢咁大張嘅錢咯，係咯。咁亦都會有得好多 magic money， 就係譬如農曆新年利是錢嗰陣時啦，就會比以往係多成2000蚊嘅。咁另外仲有係買6合彩嗰陣時啦，都會中少少啊，少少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哋係想即係如果你哋係有啲樽頸位啊，或者係想財務上有啲咩突破啊，咁我覺得意識重塑係好犀利嘅，因為佢係可以打破你本身嘅限制性思想，而令到你更加豐盛。